大家好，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消息。Dr. Neil 一直好關心我哋香港人，佢都知道大家最近對新移民政策有好多疑問同埋擔心，所以我哋特別安排咗2026年1月16號星期五中午12點到1點一個同佢面對面傾偈嘅機會。到時大家可以直接同佢反映意見，或者問翻你哋最關心嘅問題。地點呢就會係Solihull嘅 B90，名額真係唔多。如果你哋有興趣，就快啲 WhatsApp 揾我報名啦。希望到時見到大家一齊為我哋香港人發聲。好多喺英國啦，尤其是係而家已經準備緊攞永居嘅朋友，好擔心會唔會係過咗2月之後就立即生效，跟住然之後就影響到自己，跟住然之後又會收入啊各方面有問題。咁其實我哋業界或者係其他業內人士咧，都好中意分享呢個06年嗰個Home Office 嗰個移民改例呢一樣嘢啦。咁其實咧好多觀眾咧都會覺得究竟我係邊一個日期叫做安全啦？我喺呢一個生效日期之前，我係入咗紙，我已經計數㗎啦。我未使過出個 visa 嘅，因為佢係 by make the application， 佢唔係計個 approval 嘅。Hello， 大家好啊，我係英姐。咁今日咧好開心啦，我哋又揾到阿 Wilson 咧就係移民嘅專家嚟嘅，佢係做移民顧問㗎啦。咁我哋之前咧已經有好多集咧係同阿 Wilson 做咗訪問啦，關於我哋嚟緊將會永居有啲咩嘢要注意啊，各樣事項嘅。大家如果漏咗冇睇到嘅話咧，唔緊要嘅，可以隨時睇翻我哋之前嘅訪問。咁今集咧有少少唔同啦，因為咧今集我哋就唔係講我哋申請永居要注意嘅嘢，我哋今集咧係講翻最近啊，呢個工黨咧就係有一個新嘅移民政策咧，就係 earned settlement， 就係佢哋聲稱咧叫做 fairer pathway 啦嚇，咁就係 to settlement 嘅。咁阿 Wilson 咧之前咧成日都提到啦，就係咧其實工黨咧曾經執政，亦都曾經輸過個案例。咁大家咧就好多疑問啦，咦咩案例啊？因為我哋其實就即係唔係太熟悉嗰個背景啦嚇，工黨嘅背景。咁啊今集咧阿 Wilson 就好好啊。就同我哋咧 share 一下，究竟工黨曾經點樣輸過個官司，係關於移民法嘅。好啦 Wilson， 唔該晒你先。Hello， 各位觀眾，英姐大家好啊，係啊。咁首先多謝英姐介紹啦，非常清楚啊。咁同埋呢一個案例咧，其實我哋係因為都知道好多喺英國啦，尤其是係而家已經準備緊攞永居嘅朋友，好擔心會唔會係過咗2月之後就立即生效，跟住然之後就影響到自己，跟住然之後又會收入啊各方面有問題。咁其實我哋業界或者係其他業內人士咧，都好中意分享呢個06年嗰個Home Office 嗰個移民改例呢一樣嘢啦。咁其實咧呢個係咩嚟咧？咁佢嗰陣時修改係點樣咧？先同大家有個框架，等大家了解下先。咁其實嗰陣時06年咧就係工黨，又係工黨執政嘅。咁佢就推出咗好多大刀闊斧嘅移民例啦。咁當中最出名嗰個咧就係喺2006年3月30號推出有個叫 HC 1016啦。咁佢個內容咧就係好簡單講話，永居4年就變5年。咁啊受影響人士又包括工作簽證、投資移民等等等一系列啦。最令人覺得驚訝咧，就係生效日期啊！咁生效日期咧，佢3月30號出啊嘛，佢4月3號4日定4日啊，就即刻生效噶啦。咁講緊就係1個禮拜都冇嘅時間，就立即生效。咁當然啦，有好大部分人就措手不及啦，亦都係由本身嘅1+3啦，即係佢話1年嘅首簽續簽。3年、4年咧就可以攞到永居噶啦，變咗咧2+3，咁當中就會有好多已經係申請咗個簽證續簽喺英國本身諗住續簽完個簽證完咗就攞永居嘅人咧，就變咗我要再續簽多一次先攞到呢個永居啦，咁樣會有一系列咁樣嘅人，呢個就係其中一個06年比較大嘅改動，同埋佢係好短時間就即刻改咗呢一樣嘢噶啦。係啦，咁第二樣嘢啦，就係話，佢係有個追溯期喺入邊嘅。
咁講緊咧就係話，無論你係邊一個幾時申請都好啦，申請永居嘅人咧，全部都要由4年改動到5年。咁佢都係用一個話，咁樣係控制即係個出發點啦，都係即係叫例證遲嚴㗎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06年嘅改動啦。另外一個咧，我哋發現就係好有趣，同今次呢個 Fairer Pathway 佢增加嗰啲 requirement 好似嘅，就係咩咧？就係講緊2006年同一年嘅11月7號，一個叫 HC 1702。咁佢呢個咧就主要針對一個技術移民嘅。咁佢改動嘅內容係乜嘢咧？第一，加英文要求；第二，加收入要求。係啦，咁呢兩個其實 exactly 就係同今次加入嘅要求係一模一樣嘅。並且咧，佢都係有個追溯期喺入邊。咁當然啦，就要追溯翻。以前咧就冇一個收入要求嘅，就好籠統，就係話你必須要咧係actively 咁樣去 contribute 到英國嘅經濟嘅，你係工簽你就要咁樣。咁佢而家咧就唔係啦，就要計埋你有幾多收入，計埋你嘅工作背景，實行有個計分制咁樣嘅。其實同今次都好類似。並且咧，佢就係話你要喺呢一個生效日期之後，你咩簽證幾時出都好啦，我哋全部有追溯期㗎啦。咁呢個就係個時間嘅框架同埋個改動大意啦，係啦。咁民間有啲乜嘢嘅反應咧？係啦，咁當時民間就即係第一就話好錯愕啦，因為都冇咁多風聲，係啦。咁民間有咩反應咧？民間咧就即係當然啦，好多人受影響啦，就成立咗一個組織啦，就叫做 HSMP 嘅 forum 啦，去進行一個集體嘅訴訟同埋一啲叫做調查評估，收集翻一啲證據啦咁樣。咁當其時咧，其實有一啲報告顯示啊，當其時受影響嘅人數係多達咧49000名一個攞技術移民嘅人，係影響到佢有機會續唔到簽證嘅。因為佢講緊咧，我唔係話11月嗰個要求嘅，佢係一個續簽要求嚟嘅，唔係永居要求嚟嘅。即係佢續簽都有一個新嘅要求，就係要有個英文同埋要收入嗰個 requirement。係啊，所以好多人因為呢一樣嘢續唔到簽添嘅。嗰陣時就係有啲人直情係我因為續唔到簽，咁我就要做上訴啦。有啲人續唔到簽，我就要叫翻家鄉啦，係好嚴重嘅一件事件嚟嘅。當其時係啦，咁成立咗呢個組織 HSMP 咧，呢個 forum 咧，佢就集體搜集完啲證據之後咧，就向高等法院啦提出翻呢個司法覆核啦。咁高等法院咧就會喺2008年嘅4月8號咧，就正式咧接納咗呢一個司法覆核嘅判決，並且咧就去研究翻呢啲 policy 點樣去改動翻嘅，係啦。咁結果大家都知道啦，就喺我哋之前啲 YouTube 都有講到啦，就係話喺09年嘅時候咧，直情係法院就同移民局講，極度咁樣去違反呢一班申請人或者呢一班在英嘅簽證持有人咧，佢哋嘅合理期望，亦都係唔係好似Home Office 口中所講係用一個公平性或者係令到嗰個國家更加興盛嘅原則咁冠冕堂皇啊，係真係好嚴重咁影響到佢哋嘅生活，包括係一啲mortgage 即係申請唔到噶嘛，你冇永居或者你申請嗰個 mortgage 都冇咁好嗰個優惠啊，各方面嘅嘢其實都真係踐踏咗佢哋嘅合理期望啦。呢個第一點啦。第二樣嘢啦，就係話佢哋係唔應該追溯翻呢一班人去咁樣一刀切佢嘅，係啦。咁其實對比翻今次呢個 Fairer Pathway 啦，咁我哋都會諗啦，會唔會係有個過渡期啊，或者係 Home Office 或者政府啦，其實佢哋喺呢一個事件佢吸取個教訓係乜嘢咧？首先咧，06年呢個改動去到09年判案，最尾個法院咧，其實係除咗要 Home Office 改 policy 之後咧，
Home Office 咧為一啲受影響人士做一個特別嘅安排。本身我係唔需要續簽噶嘛，咁我變咗我而家要續簽啦。咁我續簽咗嘅錢係可以 one-off payment 退翻晒俾佢嘅。咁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佢係要賠償翻嗰個民間嘅組織嘅所有法律嘅費用嘅。哇！第三係啊，受影響人士咧本身係2+3啊嘛，全部變1年，可以加3年，或者俾佢續到佢攞到永居為止。包括一啲已經移離咗英國境內嘅人士。照我哋而家理解啦，我過咗180日，我咪要重新計過咯。佢就話唔係嘅，你呢啲人士因為你受影響，佢之前嗰啲日子唔會計佢離開咗即係唔會可以繼續計落去嘅。之前嗰啲日子都可以繼續計落去佢呢4年永居嘅日期入邊嘅。咁總而言之咧，其實係一個完美嘅聖章嚟嘅。而呢個聖章我哋叫做套翻入去今次 Fairer Pathway 去睇啦。咁其中喺法院佢都有講嘅，咁就係話Home Office 用一個 immigration rules 去咁樣去玩呢一樣嘢，其實係唔合法嘅，係影響咗啲人嘅合理期望嘅。同樣地，如果工黨今次無論喺國會以內啦，定係喺我哋嗰個調查啊，或者我哋 feedback 入邊，其實都充斥住好多國會嘅 MP， 佢哋係同嗰個 Home Office 嘅政策部講話，呢一樣嘢係真係好突如其來，係唔應該有個咁嘅追溯期。其實佢哋亦都好深去明白，可能比我哋更加清楚06年呢一單改動令到佢哋嘅民望官威有幾掃地嘅。咁所以如果佢喺咁樣一個跌得咁痛嘅情況下，今次俾佢再執政再改革，亦都議會上充斥晒呢啲聲音咧，咁 that's why 我哋嘅團隊啦都會認為呢一個參考嘅案例咧，其實應該係喺今時今日好值得擺上去台面，等大家去仔細咁樣去真係清楚研究一下，而唔好真係過度恐慌咁樣去覺得呢一樣嘢會唔會係一下殺埋嚟，我哋係措手不及咧咁樣。另外咧都想帶多一點就係話好多觀眾咧都會覺得究竟我係邊一個日期叫做安全啦？係啦，咁我哋上一集都有提到啦，就係話如果我喺佢生效之前攞到永居，咁一定係最安全嗰班啦，係咪？最完美，最完美係包括好多我諗嗰啲觀眾都喺度躊躇緊，但仲有唔可能2個月就已經完咗諮詢啦，可唔可以快啲踏陣啦？係啦，咁但係咧，根據翻佢嗰個判決嗰個實際我哋叫做起標嘅日期啦，其實咧佢係計你簽證發出日期嘅，即係話我當假設我26年4月1號所有嘢係生效啦咁樣，咁其實呢一個生效日期咧，佢係計你未申請 BNO Visa 嘅人，你喺4月1號之後申請先生效嘅，係啦，即係喺個法院最後個判決，佢個 definition 佢係咁樣去定嘅，即係話我喺呢一個生效日期之前，我係入咗紙，我已經計數㗎啦。我未使過出個 visa 嘅，因為佢係 by make the application， 佢唔係計個 approval 嘅。同埋佢有個特別嘅位就係話 make 咗呢個 application， 我係 refuse 咗咧，其實我都係可以用翻呢一日去計喺個判決入邊嚇，係咁樣去睇嘅。咁所以大家幾個考慮啦，因為我知道而家英國好多人都會 plan 緊，會唔會係一影響到我就要執包袱啊？有啲咁誇張嘅聲音，我哋客人都會有呢啲咁嘅驚慌嘅。咁其實睇翻呢一件案，就算當其時執咗包袱嘅人，第一佢係司法覆核上面贏咗啦，而
移民局係真係要entertain 晒佢所有 policy 上邊嘅優惠嘅。咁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佢係咪真係咁蠢唔設呢個過渡期咧？咁呢個第二啦。第三嘅話，根據呢個案例個類比性，其實我哋都有個好大嘅信心。如果佢要打多次呢一個官司咧，我諗呢一個訟費啊等等咧，其實佢今時今日都要承擔呢一個賠呢個咁大型案件嘅訟費咧。咁對於工黨又好，政府又好，佢嗰個財政考慮啊，其實都係一個幾嚴重嘅問題嚟嘅。咁鑑於以上嗰幾點，其實政治立場去考慮，工黨佢要咩啫？佢就要選票啫嘛，要而家嘅選票同埋將來嘅選票啫嘛。咁一班叫移民嘅人，又或者係移居嘅人，就係本身佢將來嘅票源嚟㗎啦。佢會唔會咁樣去得罪呢一班叫做準老闆咧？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即政治考慮上面嘅一個思考嘅方式，或者另外一個思考值得注意嘅點咁樣。基於以上嘅原因咧，其實就我哋覺得唔真係唔需要太過驚，係啦。咁即戴個頭盔啫，大家冇水晶球啦。咁但係我都可以好負責任，又唔敢講一句，就係話，如果佢真係設立呢個追溯期咧，我相信好多律師樓、好多民間嘅組織都以香港人嗰個智慧同埋財力咧，係絕對係可以籌咗一班好有經驗、好有資質嘅律師去同 Home Office 去真係做呢個司法覆核嘅，就唔使咁快打定輸數，又話要賣屋，又話要翻去，唔使咁驚嘅，真係係啦。咁Wilson 啊，咁工黨輸咗個官司啦，賠咗唔少錢啦。咁數字我哋未必揾到啦，但我相信都一定唔輕㗎啦，因為即係可能要賠翻好多律師費啊、訴訟費啊，跟住又要賠翻晒嗰啲人嘅續簽啊，或者受影響家庭嗰啲費用啦。咁工黨嘅下場係點啊？工黨咧，其實喺06年呢個改革之後咧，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就真係冇得再連任啦，係啦。咁下一屆咧就換咗係保守黨噶啦。咁跟住去到依家佢就再上場啦。佢似乎咧就好似冇吸收嘅呢個歷史嘅教訓咧，又再提出一個咁嘅改革移民改革啦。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即係人犯錯係總會有嘅，但係咧即係再重蹈覆轍，又再輸一次，跟住又要再落台嘅話咧，我諗就比較愚蠢咯。我諗相信佢哋都唔會咁做嘅，你覺得係嘛？係。今次我覺得佢哋真係學精咗㗎啦，因為其實睇返個國會入邊嘅討論啦，無論係佢工黨入邊嘅 MP 啦，同埋其他在野黨嘅一啲議員啦，其實佢哋風聲或者口徑都好一致嘅，就係話唔設立即一個追溯期。咁講緊你黨內入邊嘅人都咁講，同埋你都真係跌咗一鋪咁金10幾年之後先至執翻正，去用一個人哋嘅 suggestion 去即係冷手執個熱煎堆咁樣去改革，亦都攞晒威。咁我相信佢哋就唔會重複犯錯嘅，係啦。咁即係雖然係咁講啦，但係咧，即係佢都有一個諮詢期啦，所以我都會呼籲咧，即係大家各位朋友咧，唔好偷懶啦。上一上個官網嗰度啦，喺翻個UK Government 嗰度咧，就係揾翻個 Earned Settlement 嗰度咧，佢就有一個 survey 俾大家去填嘅。我自己咧第一時間就已經上網係填咗噶啦。其實佢問嘅問題就非常之簡單啦，只係需要你少少個人資料啦，然之後咧就翻去每一條題目咧答翻你究竟係 agree 定係唔 agree 啦，同埋咧係俾翻即係少少嘅explanation 或者一啲原因咁樣。咁我自己咧就用咗大概係20分鐘到啦，就已經填完㗎啦。咁希望各位觀眾朋友咧都為自己嘅權利咧發聲，就可以填翻問卷。咁起碼咧即係佢哋收集咗意見之後咧，都知道咧其實香港人咧都係
唔會話完全係逆來順受嘅，都會爭取翻自己嘅權利啦。咁啊今集咧就好多謝 Wilson 咧同我哋分享咗啊工黨曾經係嘗試過改例而又失敗咗，然之後咧係落台嘅慘痛經驗啦。咁我今次咧又睇下佢哋有啲咩法寶會出啦，即係睇下嚟緊2月佢哋諮詢完之後咧，佢哋會有冇進一步嘅解釋啦。咁啊嚟緊咧我哋會繼續咧係留意住。即係政府，即係英國政府啦，會唔會再有其他人咧出嚟講其他嘢，或者會唔會再有諮詢完之後咧會有啲咩意見？咁我哋咧 keep 住同阿 Wilson 聯絡，好唔好？冇問題啊，同埋記得寫信俾你 MP 啊，因為你嘅 MP 咧都可以幫到你將呢啲聲音咧帶去個議會嗰度，當年都係咁嘅。係啦，咁啊希望咧大家咧即係如果可以嘅話咧就可以，亦都。希望大家咧，即係如果有能力嘅話咧，就可以寫信俾 MP 啦，又或者咧係同佢哋約見嘅時間都可以嘅。咁我自己本人咧，就係嚟緊咧，就係會同 MP 見面噶啦。咁好快咧，亦都會出一條片咧，係關於係訪問 MP 啦，即係將我哋嘅訴求咧表達出嚟嘅。希望你哋咧都可以 like、subscribe， 最好咧就撳埋個鐘仔收睇我哋嘅 channel， 最好咧參加埋我哋嘅 Facebook 群組遠親不如近鄰。咁我哋咧就會將所有有關嘅資料咧都會喺嗰度 post 嘅。多謝晒大家，拜拜。Thank you，多謝，拜拜。大家睇完 Wilson 嘅分享，而又有興趣用佢哋嘅服務呢，大家可以透過 WhatsApp 啦或者 email 聯絡我，經我哋嘅頻道呢，仲會有9折優惠添。如果你有2個家庭同行嘅話，仲會有額外嘅9折優惠。不過呢個名額呢，就只係得20個啦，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就要快啲行動啦。